Hello，好耐冇見啦，歡迎收睇另一集嘅 Man on Wheels，都好耐冇見啦，真係。咁原因就係因為人生已經去咗另一個階段啦。最近真係好忙，呢年半真係忙到踩車都冇時間。我諗都一對手都數得晒出車嘅次數。今日嘅話題呢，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有乜唔同啦，即係身體上，當你唔再踩單車。咁我諗呢個話題喺網上都好似冇乜人講過，咁我覺得值得一提啦。咁我之前我諗都可以話好積極咁樣踩咗5年公路車啦。咁每星期大約有踩150公里到啦，一年呢總共都有5000嘅。咁當然啦，冬天就會出去少啲。但係都會喺室內度踩單車嘅。首先咧講下停止踩單車之後個外觀上有啲咩唔同啦。咁當然啦，每個人都唔同嘅。除咗踩單車之前都有做舉下鐵啊、瑜伽咁樣嘅。但係咧我呢年半咧就真係乜都冇做，係完全係冇時間做任何嘢。外觀上咧好明顯啦，以前嘅肌肉啊、所有嘢啊都好似慢慢咁冇晒啦，個人都腍晒啦，而且表面上咧，即係啲皮膚咧，即係腳嗰啲位置咧，會見到啲折紋，即係點樣咧？即係好似曾經好似一個氣球咁樣，你崩脹咗，跟住之後突然間放晒啲氣咁樣，你會見到好多紋咁樣，即係有呢啲咁嘅現象咯，喺身體度見到係好明顯。一開頭都瘦咗十幾磅，但係之後都重翻少少，但係唔係肌肉啦，係可以話係普通嘅腩肉啦。咁除咗呢一方面咧，外觀咧白淨咗好多啦，梗係因為你都冇出去踩單車，冇點樣出去曬太陽。咁而體能方面咧，其實咧你要下一次出去做運動或者踩單車先知道自己體能差咗幾多嘅。好明顯感覺得到係以前嘅力度已經唔喺度啦，咁持久力又短咗好多啦。啲腳力就係可以話冇晒嘅，啲關節咧、啲腳咧，即係我發現咧，就算行樓梯咧，都會聽到啪啪聲嘅。同埋有一個明顯嘅現象就係咧，係個心率係平均心率係高10至20嘅。希望唔係有啲乜嘢病嘅先兆啦。個人少做運動，自然飲水都少咗啦，同以前比，新陳代謝都慢咗啲啦。所以變咗飲食咧就要更加小心啲啦。以前咧做好多運動，所以都冇乜點樣理會食啲咩油膩嘢啊，食多啲肉啊又好，乜都唔冇咁避忌咯個人。咁另外一樣嘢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個心態係點樣變。我覺得呢一方面咧係真係值得分享下同大家。咁冇踩一排啦，個心態就點咧？就係好似個人缺乏咗啲嘢，好似冇咗啲嘢咁樣，係明顯冇咁開心嘅。唔可以話係因為冇踩單車嘅原因啦。我諗係睇下每個人都唔同嘅。咁話唔定你會揾到另外一個新嘅愛好啦，去做第啲嘢嚟幫自己減壓。但係我就好似乜都冇做咯，又冇離開過踩單車個群組。每次佢哋一 send 啲短信嚟話，今個禮拜條路係點踩啊，踩幾遠啊，變咗好似成日都回想翻咁樣。以前呢，我都去過呢條路啊，哇，好好玩啊，好靚啊個景，真係戥佢哋開心之餘，自己又好似有啲失落嘅感覺咯。好似錯過咗好多嘢咁咯，自己成日都諗住話，話唔定今個禮拜我得閒嘅，話唔定可以出下車咁樣踩單車，但係好多次都係失望咯，即係變咗好似最尾都係冇時間嘅，啲時間遇唔到啦，咁樣變咗好似即係你前一日個心態準備好晒，我今日要食多啲嘢，飲多啲嘢。個單車話唔定有時間去 check 一 check 咁樣睇下準備咗所有嘢，跟住到第二朝瞓醒嗰一刻係完全唔得啦，我又係冇時間，我去唔到啦。但當真係有時間
出到去踩單車呢，都係失望嘅，因為呢，你本身你個心態帶住係以前我踩30公里冇問題啦，係咪先呢個力度？但係呢，一出到去呢，第一座山呢，你爬完之後呢，你會你覺得哇，完全係唔係呢一回事咯，要縮短個行程咯。俾現實嘅結果打沉咗少少啦，跟住之後就自己喺度諗，係唔得喎，真係要慢慢踩翻，鍛鍊翻自己身體咯。但係呢，同一時間就喺度諗，哇！我咁難得先有時間出嚟踩車，咁我下一次真係幾時呢？然後睇翻群組嗰啲短信，好多佢哋嘅關於單車嘅話題，自己都越嚟越唔想回覆啊，俾意見啊，因為自己都好似冇乜點樣踩車，變咗個圈外人咁咯。咁以上呢，就係我自己個人嘅經歷啦。希望下一條片唔使等太耐啦。今日就講到咁多啦，多謝收睇，下次見。